知之外啦，呢套咧就其實真係比較專業嘅。咁如果一啲即係化妝師，佢哋真係會比較需要用到咁多支。咁有時咧自己化妝嘅話咧，其實可以有其他嘅選擇嘅。咁其實擺咗喺後邊咧，就有啲譬如白色病嗰啲咧，咁嗰個咧就係另一個系列嘅7系列嘅。咁啊，大家一陣間可以過去咧摸下啲毛嘅質地，咁咧係比較靚啲添嘅，再高級啲嘅。咁後邊咧黑色病嗰度咧，大概有40支咧，嗰、個係5系列嘅。咁嗰個咧亦都係好多即係眼影都有成10幾支㗎啦。咁通常咧啲客咧自己，譬如我自己化妝自己用嘅啫。咁佢可能咧就係、自己化妝其實係真係唔需要用咁多支，可能你揀5、6支比較常用啲嘅，可能碎粉啦、胭脂啦、眼影啦、大細眼影啊、眉啊或者係眼線啊，咁其實都可以化到個基本嘅妝啦。咁最緊要都係即係自己練多啲，咁就即係掌握得好啲啦。咁同埋咧一支掃咧，其實保養得好嘅話啦，即係我講林三益嘅掃啦，其實用10年8年咧都冇問題嘅。唔止。係啊，即係普遍。咁其實何謂保養得好咧？咁我林三益其實除咗掃之外咧，佢都有出一啲清潔液同埋一啲洗掃板嘅，呢個係新出嘅東西嚟嘅。咁咧我就今日示範一下，咁其實幾分鐘就可以㗎。咁今日咧我完咗之後咧，其實都會有一個洗掃板啦、粉底掃啦、粉刺掃同埋個清潔液送翻俾大家，可以翻去試下嘅。咁其實我就普通揾一隻杯啦。嗱，清潔液咧其實我哋有2款嘅，咁一款就係紅色，一款係綠色。咁我今日就隨便帶咗個紅色啦。咁綠色係深層清潔，如果特別係一啲好耐冇洗嘅掃，或者一啲粉底液，仲要係幾個月都冇洗嘅粉底液咧，咁我哋可以用綠色。咁一般你用紅色都可以㗎啦。咁其實佢個比例咧係點樣咧？大約啦，即係都係，其實我都冇揾過量杯即係度嘅，約莫啦。咁就1份清潔液就2至3份水，睇你啲掃幾污糟啦。咁同埋水都唔使好多嘅，其實浸過支掃就 O K 嘅。呢個係啦，都係約莫嘅啫。即係而家唔係肥媽教煮餸，肥媽我都見佢係求其嘅。好，跟住咧嗱，舉例呢支係我自己嘅心形掃啦。我水胭脂嘅啫，咁所以就都唔會話非常之污糟嘅。咁就浸，你就睇佢浸過咗支掃就 O K 嘅啦。可能加多少少水。即係幾滴嗰個洗手水就得㗎。幾多少少啦，係啦。好。咁我諗如果一支細細支嘅你，同埋你有時一個杯咧，你一洗幾支㗎嘛，咁一齊浸落去咯，即係唔使話分開1杯2杯嘅。咁我又會建議大家啦，你哋譬如我之前自己未用呢個林三益嘅清潔液，即係其實都係出咗1、2年到嘅啫。之前你哋自己會平時點樣洗手㗎？買啲出面其他牌子嘅清潔液啦，係。我自己就試過咧，即係市面上都好多牌子好多清潔液啦。咁有一啲係噴嘅，可能化妝師會比較多用，因為嗰啲快，佢做完一個客要即刻幫第2個客做，咁唔可以下下都濕洗㗎嘛。咁所以咧嗰啲就會係會貴啲嘅，同埋你噴下就冇㗎啦。咁呢啲就會比較徹底啲、乾淨啲。咁我自己就以前都係即係坊間都好流傳用洗頭水同埋護髮素，都真係好乾淨嘅。咁有啲就話要用啲即係BB 即係嗰啲 Johnson Baby 啊嗰啲咁我都係我屋企有咩洗頭水咩護髮素都用嘅。但係咧就好不幸地試過以前用過一支咧就支好似碎粉掃定係咧，咁我就一般咧其實呢個浸咧幾分鐘就 O K，咁3分鐘至5分鐘 O K。咁我就試過咧浸咗洗頭水，咁啊捽好乾淨啦。但係有時用洗頭水咧，咁你啲洗頭水都分乾性嘅頭髮，即係好多唔同嘅髮質。咁我就有時洗我覺得支掃係乾嘅，咁所以咧有啲人就會用護髮素，又係開杯咁嘅水浸。咁但係我就浸得耐咗，我諗我浸咗2個鐘頭，我唔記得咗嗰件事。好啦，浸完之後咧，咁啊記得咯喎，咁啊沖水。之後嗰啲掃咧都係滑潺潺，沖極都洗唔到，即係好似你啲頭髮搽咗好多護髮素，但係過水過唔淨。咁但係就如是者洗咗3、4次都係唔得，乾咗之後又滑潺潺，又再洗，咁啊洗咗好幾次之後咧，咁就好在嗰支掃都係即係某大品牌嘅，咁我就試下拎去攤台嗰度問啦。咁嗰個化妝小姐一睇就即係知道我係做嗰啲咁嘅壞事啦。咁跟住佢都好好喎，幫我洗一次。佢幫我洗一次都係洗唔到，咁我諗嗰支掃就真係抌咗。點解咧？因為嗰支掃滑潺潺咧，佢每一條毛已經俾啲護髮素咧食晒啦。咁你真係再用，你話用唔用得咧？你掃粉你就知道，佢根本個找粉能力佢都找唔到啦。咁
咁就唯有係即係浪費咗嗰支數。咁所以用呢一啲嘅方法就會比較方便啲咯。咁其實咧浸幾分鐘，原本杯水白色，咁佢啲顏色會陸陸續續甩咗出嚟嘅。咁亦都試過，如果有啲係濕粉素嗰啲數咧，係比較難洗啲嘅。有啲就會可能你用少少卸妝產品去咗面最難去嗰陣，咁就咁樣浸就 O K 㗎啦。好啦，咁咧浸咗一段時間，你幫我拎住呢個好嘛？咁我哋就要用咧洗手板啦。咁其實洗手板係點樣嘅咧？咁我諗浸3至5分鐘啦。係啦，基本上咧，佢啲顏色都甩得七七八八。咁你就其實洗衣板嘅原理。如果粉底液嘅數咧，啲顏色會甩得明顯啲，因為我呢個係胭脂碎粉，其實佢都唔係話好明顯有啲即係啡色嘅物體甩咗出嚟，都有少少，但係就唔算好多，係啦。咁如果屋企有水喉就更加好啦，即係你可以捽下，跟住過水，跟住又捽下咁樣咯。咁如是者又係我諗1分鐘到啦，跟住擦完之後咧，咁咪沖少少水。以前喺隻手嗰度磨隻手啊嘛。係。我啲貴婦手係唔可以磨，真係好有把。所以你有係啦，咁其實你擦幾次咧，佢都會有啲泡泡嘅。咁如果你有水喉就